表白咗之後被拒絕，仲可唔可以做朋友啊？你哋我唔知，我係絕對唔得啦。嗱，先唔好講我小氣啊，我只係忠於我自己嘅感受啫。曾經咧，都有一個女仔咧，我好中意佢嘅，中意到我同暗戀咗佢2年幾啊，然之後先同佢表白。當我表白完之後，佢拒絕我，正常啦，冇可能逼一個唔中意你嘅人中意你㗎，係咪先？但係中間我哋仲有出嚟食下飯啊，一齊睇下戲咁樣。無可否認嘅，呢段期間呢，我仲有中意佢嘅，因為都冇一個俾我沉澱落嚟嘅日子啊嘛，係咪？一直見到佢要維持住個中意係好正常㗎喎，你哋話係咪啦？呢啲都係過去咗嘅嘢，就無謂再提啦。但係最令我心傷嘅嘢呢，就係俾我知道佢結婚，佢仲愛請我去飲。你哋都有聽過嗰首歌㗎，嗰首詐騙係咪啊？雖然我冇同佢一齊過啦，但係嗰種詐騙嗰種感受，所以呢，你哋問我點解表白咗之後唔可以繼續做朋友呢？呢個係原因嚟嘅。